新嚟嘅朋友可以叫我做事頭婆，想分享下3月7號同3月8號幫貼地女神做呢個10強拍攝嘅時候呢，一啲小故事啦、花絮啦，同埋一啲感受去分享嘅。咁3月7號其實就係我嘅生日嚟嘅，咁所以呢，嗰日我去做拍攝活動之前呢，我本住我今日係壽星妹，所以我今日一定要又食又拎嘅心態去嘅，咁最多係即係開心下㗎咁啫。點知呢，嗰日真係食好多嘢，拎好多嘢啦，因為嗰日海港集團就請咗我哋食好多好好食嘅點心啦，係食到呢，我之後影嗰張硬照嗰張，而家係點點優投票網站嗰張硬照嘅時候呢，我係完全縮唔到肚啦，即係早知就唔食咁多住啦，因為之後係仲可以繼續食嘅，我就食咗好多紅酒糕同埋蝦餃，我都記得食到係就嚟要打包翻屋企，因為真係好多嘢食同埋好好食，咁所以但係食到嗰日咧，攝影師哥哥係咁同我講話，喂，縮肚啊！你記得我就 I tried，咁但係真係食咗先講就係咁樣咯。但係開心嘅，因為食咗好多好食嘅嘢啦。咁然後我又拎咗好多知識翻屋企啦，因為嗰日學咗跟阿 Tiffany 學嘅一啲化妝技巧啦，即係好似我而家捲頭髮啊呢一啲嘅化妝技巧咧，其實我嗰日先至真係去認真學嘅。咁啊搽胭脂啊咁嗰啲知識咧，聽咗好多年噶啦。咁但係點樣先係真正咁適合我本人嘅咧？就都多謝 Tiffany 當日係好唔吝嗇咁樣就教晒佢嗰啲知識俾我哋，咁我都學到好多嘢啦。所以而家開始有少少打扮啦，未係好勁，但係開始有啦。咁所以就都幾開心。咁然後8號咧就都有去做運動打 pickleball 嘅。咁所以我就唔係話做好多運動嗰啲人，因為我好似做中學畢業之後都冇乜點做運動噶啦，其實。咁但係咧就嗰日打 pickleball 都好開心，因為同阿 Pam 一齊打 pickleball 咧係一個超巨型嘅挑戰嚟嘅。我係完全冇估到阿 Pam 體力咁好啊！咁所以我嗰日係即係尊重對手，佢咁落力，我都俾2錢肉緊佢，咁所以我哋係基本上由頭打到落尾，我翻到屋企係起唔到身咁滯㗎。咁最後仲有去整蛋糕啦。咁其實我又係好少去整嘢食，但係佢又有機會俾我去整呢個蛋糕。咁當時咁啱咧，就係呢個 Formula One 嘅賽車咧，亦都有一啲比賽進行中，所以我都係極度私心咁幫自己整咗個生日蛋糕之餘咧，就整咗個蛋糕，希望就係撐我嘅支持我自己喜歡嘅隊伍咁樣，即係基本上係自私玩嘅咁就咁，但係同一時間咧都好開心，就係識到貼地女神嘅其餘另外9位10強嘅朋友仔啦，因為都係大家都各有特色，所以我係好明白。如果我哋要拉票嘅話，你哋係好難揀嘅。但係就呢一個影片就想分享一下，嗰2日其實我都好開心，超開心。咁啊，最感謝咧就係3月7號嗰日啦，拍攝就嚟完嘅時候咧，咁啊有位同事咧就好大聲話：今日事頭婆生日啦，大家唱首生日歌俾佢啦。咁我就好開心，即係嗰啲有大家唱生日歌俾我，真係好啊，真係好。跟住之後大家就圍住我唱咗生日歌啦。我就喺中間好尷尬拍手，但係真係超開心，因為都我諗好耐冇試過有咁大班人圍住我唱生日歌，咁所以我都係一個好感動嘅一個小經歷啦。咁啊，希望如果入到呢一個女神嘅4強嘅直播屋咧，一定會更有趣嘅啫，係咪啊？哈姆太郎咁所以咧就希望大家咧踴躍投票啦。不論係投俾我定係投俾其他你心儀嘅女神，踴躍投票。咁啊呢2日好玩，我相信嗰4日3日嘅直播更好玩。